啊！刀法如神，啪聲啊，啪聲啊，有啲流鼻添。好啊，斬到攞半隻。你一隻啊？幾隻咧？呢隻？我呢樣買咗張台仔喎。好細流鼻俾佢。老闆，嚇？你買咗？流鼻啊！係嘛？點解阿叔啊？流鼻，流鼻。兩個喂，買隻啊！買雞。冇攬肉啊，82啊，收82啊，收82啊。唔係，要攬肉啊。哦，要攬肉啊，冇攬肉冇咯。攞條攞俾擺度啊！俾埋我啊！俾埋我，俾埋我。得啦，唔使擔心啊！送下我咪係啊！一陣間有咯。眼睛嗰度啊，買到未啊？咁嚟啦嘛！係點啲熟啊？睇老細斬都過癮啲。哇！睇幾撚快啊！1秒鐘斬嘅。有啲仲快就未嚟啊！最多分鐘就打完。我睇唔到啊，大佬。好高啊！俾唔得啊？俾唔得，得。兩個俾都唔得。得，冇得。唔得。啲冷肉擠埋一齊咩？啊！呢啲係嗰啲老鼠唔可以擠埋一齊㗎。係啊。哦，咁樣樣㗎。哇，咁好嘅，分開幫你裝幾好。哦，俾咗個盒。真係唔難。好，得。好。好。你要咩啊？仲有特價，多特價。係咯。係啊，我話俾你聽啊，收幾蚊有嗰啲人有口哭啦，我話俾你聽，有咁靚嗰啲雞俾你食，係咪啊？哇！嚇？又係流鼻啊！咩啊？又係流鼻啊！哦，你正宗海南島人啊？哎呀，你啊，咁啊好啦，你啊識得到啊，你呢啲雞你就知啦，係咪假㗎？你睇係咪假㗎？流鼻。好得。啊！你冇整熱，冇整熱喎，就咁點得點做就得㗎咯。得啦。81。下裝81，唔係82蚊啊！呢個細嚿啲，收少少你10蚊啦。有冇燒冷雞麵趕得切過嚟呢度？呢度，係啦。我老細咪平5蚊喎，平5蚊咪正咯，係冇問題嘅。我老細啊，我係平5蚊喎，冇問題嘅。
蚊依家冇招送。